好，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今晚呢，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比較特別嘅組合。咁啊，應該就好少人會有咁樣嘅整法嘅，但係我都係因為臨急抱佛腳嚇，急就章，家廚就係咁噶啦，要食起上嚟，要達到目的啊！雪櫃有乜嘢，我哋就要攞乜嘢嚟組合噶啦，啱唔啱啊？大家話咁好啦，咁啊話説呢，咁啊我今日呢，我個仔又問我，佢話 Chef 啊今晚食咩餸啊？咁我話我準備咗你中意食嘅苦瓜炒腩片喎，好嘛？跟住話苦瓜炒腩片啊！我話咩啊？你唔中意食咩？佢話唔係啊，我梗係中意食啦。不過我生痱滋喎，我都享受唔到你嘅美味。我話吓？咁啊？咁我想諗下先啦。咁啊喺度諗下啊，佢即係生痱滋嚇，咁啊食唔到飯，咁啊佢都即係今日晏晝我都見佢肚湯喎，我都唔知道點解啊！佢自己整咗啲味噌湯咁啊，我唔知道點解，咁而家知道點解啦。咁啊生痱滋梗係食湯飯啦，係嘛？咁啊湯飯一諗，雪櫃有凍肉，即係有嗰啲梅頭喺度喎，未開喎，咁啊整個梅頭啦。咁啊但係又時間又唔夠，咁啊整個冬瓜肉粒湯飯啊，冬瓜肉碎湯飯啊，但係冬瓜我而家去邊度揾啊？都入黑啦，咁所以咧最後尾咁既然我有苦瓜喺度，不如咧我就將個冬瓜就變成苦瓜啦，得唔得㗎？梗係得啦，苦瓜，而且仲有咩啊？話俾名俾你叫，有名俾你叫涼瓜嘛。通常咧熱氣咧下火湯咧就一定有佢份嘅，係嘛？咁好啦，嗱咁我就將原本嘅冬瓜肉粒湯飯咧，咁啊改一下個 ingredients 喎。咁啊到底有啲乜嘢咧？咁其實大家都睇到㗎啦。嗱苦瓜咧我就買咗2條，大概1斤鬆啲啦。哇，好貴，28蚊，冇計啦！而家咩日子，大家都明㗎啦嚇。即係我唔係想怨嗰啲人亦都傷害唔到我，但係我日日生活睇住啲價格，睇住啲左鄰右里喺度彷徨。今日撞到啲街坊啊！哎呀，我都係幾日先落去買餸啊！咁我哋落去邊度買？觀塘咯。我話你觀塘小心啲喎，即係大家個話題都嗰啲嘢，冇計。咁啊貴都要食㗎，係嘛？咁啊至緊要係佢唔好再嚇我哋嚇，突然間話又要禁足啊，突然間又話要圍封啊嗰啲，我就即係心安㗎啦。好啦，咁啊撥苦瓜咯喎，咁咧。蝦米咧，大概去浸咧就攞滾水，緊急浸就攞滾水浸呢度2兩到啦，1兩多啲2兩啦，反正一炸起有幾多就幾多，大概都係2兩噶啦。鹹蛋咧就2隻，咁啊有肉碎喎，點解唔係肉粒咧？因為今日我適逢我老婆又要撈肉餅，咁我又偷咗嗰啲肉餅嚟用，肉碎嚟用咁啊，於是乎咧就組合咗一個咩嘢咧，就係苦瓜鹹蛋肉碎湯咁咧鹹蛋降火大家都知㗎啦，苦瓜降火大家都知㗎啦。其實蝦米咧都有降火嘅功效㗎，生痱滋咪食呢啲嘢咯，係嘛？OK 好嗱，咁啊點解我呢個時候要花咁長時間去介紹嗰啲材料咧？主要嘅原因就我想俾大家睇下我點樣整苦瓜。我自問咧幾歲就識得係炒苦瓜㗎啦，咁咧就點講好咧？即係我炒嘅苦瓜咧，我自認我認為唔知點解餐廳硬係做唔翻出嚟，有部分嘅比較講究，即係廚師有功架嘅餐廳咧，佢就做到。點解咧？因為我做嘅苦瓜咧係完全唔苦嘅，我可以令到好驚食苦瓜嘅人都中意咗、愛上咗我煮嘅苦瓜，唯獨是係我嘅苦瓜佢先肯食嘅啫。咁當然唔係講我啲仔女啦，佢由細訓練到大，俾我佢啲口味就我掌握得到嘅。好啦，咁我講緊嘅就我仔女啲朋友講到明啦。哎呀，我好驚食苦瓜㗎，乜啦，上到嚟，佢竟然係咁食，係咁食。我問佢，我話你唔係話唔中意食苦瓜？佢話唔係喎，你整啲苦瓜好好味喎，唔苦喎。
咁到底點整咧？睇到啲嘢水咧就有少少白白地㗎嚇。咩嚟㗎？米水嚟㗎嘛！我哋家廚最叻嘅咩？攞米水浸菜可以乜嘢啊？可以係消毒啊嘛。OK， 即係可以係可以係消除啲農藥。唔好意思啊，飲啖檸檬茶先。好嗱，我俾大家睇下先，我擺埋少少，擺正少少啊，等大家睇到。好，一頭一尾切咗啦。跟住然之後開苦瓜啦，開一半啦。直至到呢下 moment 為止，大家都好熟悉㗎啦。稍為有少少入廚經驗嘅都知道係點樣做㗎啦。不過跟住落嚟嘅步驟呢，就大家呢就未必見識過。不過如果我嘅長期觀眾，好早期咧就已經跟開我嘅影片，應該就睇過我點樣處理呢個苦瓜㗎啦。咁我呢個苦瓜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就即係苦瓜咧嗰個口感既有呢個咬勁啦，同時間咧就一啲都唔苦嘅，因為我跟住落嚟要做個程序。咁我唔係話我功架了得喎。OK。但凡有翻咁上下入廚經驗嘅，都識得係咁樣做嘅。不過點解即係我又唔係柴人哋台啊？即係我個意思係話咧，我唔係想詆毀呢個係即係專業嘅廚房，而係我成日都講嘅專業廚房咧，好多都係學壞師，習非成是。唔應該話佢學壞師嘅，而係習非成是。因為點解呢？你要明白呢，一個廚房咧做生意，其實佢哋好緊張嘅。咁好多時候呢，佢哋炒餸嘅目的呢，即係當然初心就一定希望個個都話，我做餐廳我一定要做得好好食，個個都中意食。但係當大家做耐咗嗰陣時呢，就有所謂嘅叫做嗰行厭嗰行啊嘛。我哋影相又係咁啦，做廚房都係咁嘅。咁變咗呢，佢唯一呢喺呢個廚房呢，佢要做嘅事呢，就係盡快出菜，唔好俾客人投訴。所以呢，唔該飛水嘅菜，佢就走去飛水。譬如芥蘭。苦瓜咧唔應該要咁樣炒，佢就走去咁樣炒，走去飛水啦，走去切呢個粗條啦，就係咁啦。咁所以咧由於咧好多咁嘅專業廚房咧都係用呢個咁嘅手法啊，咁啊變咗就習非成是啦。咁變咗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10間餐廳有9間佢炒出嚟嘅苦瓜都唔符合我嘅要求嘅。不過唔係話佢唔好食，佢都有一定程度嘅好食嘅。不過大家都知道，第一我唔中意打芡啦。喂，明明叫做涼瓜炒牛肉，你打咩芡啫？明明涼瓜炒牛肉，喂，點解你要打個即係有汁嘅芡咧？我唔係好明即係呢啲諸如此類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唔係好認同，至低限度唔係好認同咧呢個炒涼瓜呢個做法上邊咧，絕大部分餐廳嘅做法嘅。OK， 好啦，嗱呢度咧呢個部分主要同大家分享兩樣嘢一樣咧就係呢個係點樣切苦瓜。切苦瓜咧，首先你要明白，你到底攞嚟炒定係燜同炒係唔一樣嘅。咁咧燜咧就係切粗條啦，炒咧就係切片。呢一個部分咧就已經係好多專業廚房咧佢炒嘅涼瓜咧唔符合我要求嘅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大概係切幾多咧？切大概係2至3 mm 嘅薄片，2至3 mm。咁大家會話：喂，你切到咁薄，咁好容易炒到佢腍咯？梗係唔係啦！經過我處理之後咧，就唔係嗰回事嘅。同埋咧，
其實炒咧，你想要有鑊氣，想要好食咧，其實咧，大家都知道有個秘訣㗎啦。成日都聽啲阿嫲，即係入慣廚嗰啲都講，喂，你炒菜唔應該上鑊蓋。咁當然啦，政府佢宣傳環保嘅時候都話，叫你炒菜要上鑊蓋啊，點可以慳翻啲能源啊咁啊。咁其實嗰度慳唔到幾多嘅，但係你上鑊蓋同唔上鑊蓋咧，嗰個食味啊，爭天共地。即係簡單啲嚟講，做開科學嘅人咧，佢係唔識食嘅。我唔係想非議佢哋啊，即係講開就講啫。OK， 識食嘅人咧就絕對唔會跟隨佢哋嘅建議嘅。好啦，嗱咁啊切啦，嗱大家睇到嘅，我切呢個涼瓜咧，係咪切到？即係呢個咁嘅速度，我都可以切到咧，係基本上咧就係點講啊？即係都可以保持到個苦瓜個形嘅。OK， 咁其實咧苦瓜唔難切嘅，講真。不過我而家咧其實咧都係嗰句啦，就鏡頭，所以咧我就相對地其實都慢咗噶啦。仲有咧切嘢嘅時候咧，記住菜刀係用前半部分嚟切嘅時候，剛剛好嘅佢個弧度。當你起刀同落刀嗰一下咧，佢就啱啱嗰個弧度咧就行咗一個圈噶啦。咁咧就變咗咧，你就唔會係即係唔會係切到佢唔斷味嘅。OK， 記住係用前半段啊。咁好啦，嗱先頭講啦，即係話職業廚房咧就習非成是啦，即係唔該做嘅嘢佢又要做啦。佢主要個目的就係因為要快速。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同苦瓜飛水。咁好啦，點解佢要飛水咧？其實飛水嘅作用都可以脫苦嘅，但係個效用咧就冇咁高嘅，同埋咧佢冇改變過呢個苦瓜咧原本個原始嘅纖維。OK， 嗱我而家咧一路講我就唔喐嗰個鏡頭啦。OK， 一路講就一路洗啊。咁嗱咁其實咧要同苦瓜脫苦咧，或者更好去控制佢嗰個效果咧，其實係有另一種方法嘅，就係乜嘢啊？我曾經同大家介紹過㗎啦，好多次㗎啦，就係脫水大法。脫水大法佢有個作用咧，就係會改變呢個食材嗰個紋理。OK， 得唔得？咁咧就佢改變咗個紋理咧，就會令到咧嗰個如果係植物嘅話咧，會令到佢嗰個纖維咧會更加緊緻，從而咧就增加咗嗰個咬口嗰個咬勁。OK， 得唔得？咁咧，你就炒耐啲咧，佢都唔會，即係你相對地佢會更加受火嘅，明唔明啊？咁咧就可以係你即係炒到佢相對地長一啲時間都得嘅。OK， 好啦，嗱而家洗完咯喎，洗完之後做乜嘢咧？咁嗱，今日如果你話我條片長咧，主要我就同大家介紹呢個同蔬菜類去做一個脫水大法，尤其是呢個脫水大法，尤其是做苦瓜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做苦瓜菜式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步驟嚟嘅。OK， 咁啊先落3羹鹽，哇又係鹹死啦，係啊，你想佢快啲，咪落重啲鹽咯，突然間要浸翻開佢嘅。OK， 嗱大家睇住咯，唔好眨眼咯，大家睇住我由開始而家，我隻手用嘅力度。遮住咗啲盞燈啦！嗱，我隻手用嘅力度 ，OK。嗱，而家我好溫柔咁炒噶，好溫柔咁炒噶 ，OK。慢慢炒，主要咧就係我一隻手炒到落底，跟住咁樣推翻起佢，再放低。呢個時候咧，我個目的咧就要將佢咧，令到佢咧就所有嘅鹽分咧就沾滿晒每一片嘅苦瓜。OK， 嗱呢個過程大概係3分鐘度㗎嚇。咁同埋一開始嘅時候，點解要用溫柔啊？因為苦瓜係脆嘅。仲有一樣嘢咧，嗱呢個咁嘅脫水大法咧，就泰國油苦瓜咧就比較適合嘅。因為佢本身就已經係爽口啲，同埋係個纖維係硬啲嘅。OK， 但係如果大家係買雷釘嘅話咧，雷公鑿嘅話咧，咁咧就唔係太過適合咁樣做嘅。
因為佢比較軟身同埋比較容易斷，因為佢弧度比較高啊，明唔明啊 ？OK， 咁所以調翻轉頭個結論係乜嘢啊？個結論就係、如果你要嚟炒咧，就買泰國油苦瓜；如果你攞嚟呢個係做燜咧，就用呢個雷公左。大家明唔明白 ？OK， 記低咯喎。好啦。嗱咁啊，如果大家咧學識咗呢個脫水大法之後咧，其實引申落去咧，唔單止係苦瓜炒任何嘅肉類啦，仲有一道名菜，健康嘅食啊！我個女咧就趨之若鶩，話我真係炒到即係全天下最好食嘅乜嘢啊？苦瓜炒蛋 ，OK 嚇。苦瓜炒蛋就要到呢個工序啦。好啦，咁咪又講翻先頭餐廳嗰度，佢因為嗱呢個咧係需要時間嘅，因為嗱我而家咁樣撈咧大家要注意喎，我隻手喎，我會越撈越快同越撈越大力嘅喎，初初就輕輕慢慢，跟住然之後一直咧視乎佢嗰個材質變化，大家應該可以睇到佢個顏色變化噶啦，深咗點解啊？佢開始出水啦。咁同埋呢個時候咧，我哋會聞到嗰個苦瓜嗰啲特有嘅苦澀味出嚟嘅。佢越係出水得多咧，佢呢個苦澀味嘅你個鼻咧就越聞得犀利嘅。所以我而家咧雖然隻眼咧就望住個監控 mon， 但係我隻個鼻咧就聞緊佢到底係去到咩程度嚇。咁好啦，咁因為咧咁樣去即係揦苦瓜咧，同苦瓜脫水咧係需要時間嘅。講真啦，有邊個廚房願意？喂，3分鐘我可以炒2碟菜出嚟啦，係咪啊？咁所以咧，為咗工序上嘅方便咧，好多廚房咧，其實講得唔好聽咧，佢哋嘅工藝先至叫做唔正宗。但係呢樣嘢冇所謂㗎，其實最緊要喂你達到咗你商業上嘅要求嗰個品質然之後冇食客投訴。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咪？但係如果我哋作為家廚嘅話咧，或者係作為一個對飲食有追求嘅人咧，我哋冇理由佢做錯我都照跟噶嘛。OK， 所以咧，我成日都講嘅，你話飛水我唔識咩？我識㗎，我冷水落鑊落材料同熱水落材料嗰個分別，我認識得非常之清楚。但係點解我有好多我都唔會去飛水咧？個原因就係喂，你該飛就飛，唔該飛就唔飛。喂，有其他嘅更好嘅工藝，我點解唔用更好嘅工藝咧？係咪？因為我哋作為家廚嘅，我哋係以美食行先噶嘛，唔係以商業考慮行先噶嘛，係咪啊？喂，用耐啲時間咪用耐啲時間咯。嗱，大家睇唔睇到？我而家越撈越快啦。嗱，先頭咧就冇水嘅啦，而家已經大概已經有成20 cc， 唔止喎，100 cc 啦，有100 cc 出咗嚟，犀唔犀利啊？先頭係冇水㗎，而家撈下就撈到100 cc 出嚟啦。好啦，嗱，而家咧。開始佢咧就越嚟越軟身啦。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睇住咯喎，用陰力咁樣捏佢，等佢加速嗰個出水嘅狀態。呢個時候你自己都要就住喎，因為咧都可以係即係會係揸斷佢嘅。OK， 咁咧。你小心喎！如果你想靚仔啲，就唔好到時炒出嚟咧碎飲飲咧。呢個動作咧，你自己要控制個時間要好喎。OK， 嗱，咁我講又冇用嘅，要大家去做實驗嘅。OK， 即係我係做慣啦，係咪啊？喂，我既然長久以嚟，幾廿年，我幾歲就識得炒苦瓜，到而家即係40年啦，我冇理由會做錯嘢啩。不過都間中失手嘅，話時話。有陣時候都俾我個仔鬧我嘅，即係話我咧，佢又唔敢鬧我嘅，批評下取笑我啦。老豆，你呢次炒得好差喎，咁咯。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開始揸佢嘅時候，佢出水又越嚟越犀利啦。嗱，呢個時候咧，我稍為係而家咧，我係揸到佢好大力嘅。OK，嗱，大家睇到我隻手震㗎，我唔係因為唔得所以手震，係因為我用緊力。咁咧呢個時候咧，應該已經係1斤啊，講緊係即係600克啊！呢度出水咧，起碼已經有超過200 cc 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就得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開始揸佢咯喎。因為咧先頭落咗好多鹽㗎，而家
而家就咁食咧就好鹹嘅。嗱，仲有喎，做完呢個之後，我哋可以做咩啊？涼拌苦瓜都可以咁整噶。我整完之後過晒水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咧做乜嘢咧？嗱，大家睇下，足有200-300 cc 咁多，一斤喎，600克，600克多啲嘅苦瓜。嗱，呢個時候係啊，隻手有啲痛添，唔知點解啲關節位啊。好。跟住然之後，而家咧，我哋就攞佢落去浸水啦。嗱，鏡頭關係啊，角度關係啊，我唔係潑咗啲污水落去嗰個盤嗰度㗎嚇，我係潑咗落呢個邊嗰度嘅。OK， 屋企家廚啊，個洗手盤個星盤就係得咁大嘅啫，所以就大家請見諒。即係有啲嘢就。大家要明白，冇可能做到100% perfect 嘅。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就唔理佢咯喎，就由得佢咯喎。咁嗱，而家咧我就浸水，大概浸水浸幾耐咧？沖水嗱，依家咁嘅沖水嘅速度咧，沖佢5分鐘，跟住然之後就閂咗水之後咧，就浸佢大概10零分鐘到，咁就可以用得翻噶啦。咁用之前咧就要揸乾晒佢，完全揸乾晒佢嘅。嗱，咁我而家咧。即係我而家咧就係話係切條我嚟炒嘅，係咪？咁但係放湯咁係唔得嘅。等陣間咧，我整完之後咧，我就再會係切幼粒嘅。OK， 即係切即係起碼唔好係一條條大條㗎啦，咁啊切到細粒嘅。咁樣咧就放湯做咧就會比較好啲，得唔得 ？OK， 嗱咁啊。除咗呢個我唔俾大家睇之外咧，咁啊其他嗰啲做苦瓜嘅基本嘢咧，咁我先頭都講晒㗎啦嚇。咁我亦都如果有啲專業廚房嘅同行睇到咧，即係唔好介意我咁講啊。習非成是呢樣嘢咧，其實大家都心知肚明嘅，我唔怪大家嘅。但係作為一個家廚或者對自己對製作食物嗰方面個味道有要求嘅話，我覺得有陣時繁複少少都唔怕嘅。咁我以前咧就同即係朋友夾份開餐廳啦，即係合作開餐廳啦。佢係職業廚房嚟嘅，咁啊紅褲仔出身嘅，咁啊我成日都同佢拗一樣嘢嘅。我話喂，呢樣嘢你可唔可以程序上面改一下？佢話喂，咁你要快又做唔起價，你即係。你唔可能根據你嗰個做法，我都知道你嗰個做法係好，但係個問題係我做唔起㗎。我話其實喂，你可以加多10蚊8蚊唔緊要㗎，你係好食嘅，自然會有人識欣賞。有陣時候喂，你少10蚊8蚊嘅定價同多10蚊8蚊嘅定價，你點可能會知道到底係多咗客定少咗客，還是係少咗個客會 cover 咗，完全抵消咗你加價嗰個幅度嘅咧？冇人知㗎，你都唔試。但係香港節奏太快，所以呢方面又冇人肯試，包括我個朋友嚇。咁啊，當然我都唔係怪佢嚇，大家討論嚇。OK， 好冇？好啦，咁嗱唔講咁多啦，等陣咧開鑊炒嘅時候咧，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嗱好啦，大家咁咧先頭咧就已經係即係幫啲苦瓜咧就脫完水啦。嗱咁啊，而家咧我就將啲苦瓜咧就切碎咗嘅，因為要放湯 OK 啊。咁俾大家睇下。咁嗱，而家咧每一條苦瓜咧，即係每一片嘅苦瓜咧，每一粒嘅苦瓜咧都好煙韌嘅，好耐火嘅。咁就同咧脫水之前咧嗰個揸落去嗰個手感咧係好唔一樣嘅。OK。咁嗱而家咧咁啊，基本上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啊，首先嗱鑊咧就唔使燒到好紅嘅。呢一次OK。咁啊，首先咧我哋就將嗰啲蝦米浸過水嘅蝦米就瀝乾水啦，跟住然之後擺落去煎一煎佢啦。稍為煎一煎香佢。嗱，咁呢個作用咧係乜嘢咧？就係話等嗰啲蝦米咧有個香口感啦。咁同埋煎過嘅蝦米咧
再煲煮翻湯出嚟咧，嗰啲湯都會變有少少奶白色嘅喎。知唔知點解個狀況係乜嘢？呢種咧就叫做乳化現象。咁而乳化咧，佢係點樣做出嚟嘅咧？就係所有嘅動物油脂經過高溫處理之後，再係煮翻滾佢咧，佢就嗰啲動物油脂就會同水咧就結合埋一齊，就會出現發生呢個乳化嘅現象噶啦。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放湯咧就放一嚿薑啦，拍咗個薑啦，跟住再放兩粒蒜頭啦，爆一爆佢，等佢出味啦。好嗱，佢出咗味之後咧，我哋就放苦瓜落去炒。苦瓜咧，你想佢冇咁苦咧，除咗係先頭脫水之外咧，就放一羹粒糖落去炒啦。即係喺未完全調味之前啊，我哋就要放糖落去炒下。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又放水啦，一嘢、兩嘢、三嘢，咁咧呢度咧大概係放咗係2500 CC 度嘅水 ，OK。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打蛋落去，嗰隻鹹蛋。咁啊呢個菜咧，因為我係一家人食嘅，咁所以咧我就用2隻鹹蛋啦，就1斤嘅苦瓜啦，咁啊大概咧係10兩至到係1斤嘅肉碎啦，咁基本上就係咁多噶啦。咁因為咧我要攞嚟係塗飯啊，整個湯飯啊，所以呢一次咧我湯咧就會較得鹹少少嘅。咁就同咧一般嘅即係你等陣啊，哎呀，即係同一般嘅湯咧，煮湯咧我係會放鹹少少嘅。咁如果大家話喂，我唔係純粹係塗飯，我想當湯飲得唔得？得。咁咧大家咧就需要咧係調味嘅時候咧就要較翻淡少少嚇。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就放1粒濃湯寶，1粒夠噶啦。陣間咧想調鹹啲咧，就用呢個鹽再落去調味嚇。OK， 搞掂嗱，咁咧而家咧就先上鑊蓋滾一滾。咁咧嗱，因為呢個其實正式嚟講咧都係屬於滾湯嘅一類嘅，所以咧我哋唔需要係要煮幾耐嘅。OK， 陣間一滾，我哋就要即刻要係加肉碎㗎啦。OK， 咁我而家熄一熄機先，唔阻大家時間啦嚇。嗱好啦，大家咁而家咧啱啱就滾咗啦，所以咧我就即刻咧就揭起個蓋，跟住然之後而家咧我就放豬肉落去啦。咁嗱，放豬肉咧，你唔想佢即係一劈咁咧，咁就逐啖咁放跟住然之後先至攪碎佢。咁樣咧個好處就係嗰啲肉餅會快熟啲，同埋咧就算你真係攪唔散嗰啲肉餅咧，嗰啲肉餅都可以係即係有翻嗰個口感啊，有翻嗰啲你想要嗰個效果喺度嘅。嗱，咁啊，大家睇到而家面頭咪有嗰啲泡嘅，係啊，鹹蛋同埋肉碎咧都會起泡嘅。咁等陣間咧臨上菜前咧，大家撇走嗰啲泡就得㗎啦。咁
咁啊慢慢放落去啦。咁咧啲肉碎咧，因為我係逐少放落去咧，所以其實都好快熟嘅。呢個湯咧，我哋要煮嘅時候咧係唔可以太過長時間嘅。如果唔係嗰啲苦瓜咧就冇晒口感㗎啦。OK。好啦，嗱而家等佢咧係滾嘅時候，即係慢慢滾嘅時候，嗱我攞啲流胚咧，就將佢嗰啲泡咧就全部隔走晒佢，咁咧呢個湯就會好清好靚仔㗎啦。因為呢啲泡咧就係嗰啲鹹蛋白同埋嗰啲肉碎啊，喺滾嘅過程當中咧係經常會出現嘅。咁嗱，我而家咧，其實呢個時候我去撈走嗰啲泡咧，都有個作用嘅喎，就係我啱啱好咧，我撈走晒啲泡咧，嗰啲肉碎咧就剛剛好熟嘅。所以其實咧，作為即係一個咩身份嘅廚師都好啦，家廚又好，專業都好，其實咧喺煮嘢嘅過程當中咧，我哋係完全係即係唔會得閒嘅。OK， 你總有係即係需要做嘢嘅時候，而做嘢嘅間隔咧，又剛剛好係你煮嘢嗰個時間喎。咁所以當你做完一樣嘢之後，就另一樣嘢就剛剛好㗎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時間管理嘅一個訓練啦。而家咧啲泡咧，我隔得七七八八啦。好，差唔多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調味啊。調味咧，因為因為我落咗嗰個濃湯寶嘛，所以其實佢本身有個底味喺度嘅。咁咧咁多水咧，我大概落2羹鹽到就差唔多噶啦。好，嗱咁啊，基本上呢個係涼瓜鹹蛋肉碎湯，咁就完成啦。OK， 咁我而家咧我裝起佢先再同大家做一個總結啊。咁大家咧會發現咧，我喺撇嘅過程當中，其實個時間唔係好長嘅啫，講緊係分零鐘嘅啫。咁其實咧呢個時候咧，嗰啲肉碎咧就剛剛好熟嘅，咁就唔會話會鞋口，唔會過老噶啦。OK。咁大家就見到咧，我最後調味嘅時候咧，我就咁落咗2羹鹽嘅啫。咁正常嚟講會落糖㗎，係咪？咁但係點解我唔使落咧？因為之前已經落咗啦嘛。咁我快手啲啦嚇，盡量啦。今日咧，我主要就係因為我個湯咧就放多咗嘅，其實咧2殼到就夠㗎啦。好，暫時放住咁多先啊。跟完之後，我哋要係做一個最後嘅處理，係乜嘢呢？就係當然係要放葱啦。大量嘅葱，想佢香口啲呢，最後尾落乜嘢呢？落啲麻油落去。咁就完事啦。OK，咁基本上呢，
就呢個其實呢個湯咧就好簡單嘅。首先咧，佢嗰個食用嘅作用咧就係可以降火。咁我先頭一開始都講啦，因為我個仔生飛滋，佢突然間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做咗呢個咁嘅湯出嚟，就我哋係做湯飯。咁大家都知嘅。喺香港咧，其實到夏天咧，即係就開始會有湯飯㗎啦，應時啊海鮮湯飯啊、冬瓜肉粒湯飯啊、鴨腿湯飯啊、諸如此類啦，咩芫茜魚頭湯飯啊嗰啲。咁其實咧湯飯咧都就不限於季節食嘅，咁當然夏天啊更加受歡迎啦。但係佢主要咧就係話喂，你口悶、口乾唔想食嘢，或者你本身生飛滋，即係比較熱氣嘅，其實你整一個譬如話芫茜皮蛋鯇魚片湯飯啊，譬如話整我呢個係而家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個係涼瓜鹹蛋肉碎湯飯啊，其實都可以有助係舒緩呢個生飛滋嘅痛苦嘅。OK， 咁嗱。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咧，咁啊主要有幾個重點嘅。第一就係等大家睇下點樣同呢個苦瓜去做一個脫水嘅動作。而呢個脫水嘅動作主要有兩個作用。第一個咧就係增加呢個口感啦，因為可以改變佢纖維嘅。OK。第二個咧就係要係幫佢除苦啊。大家會諗，哇乜唔係越鹹越苦嘅咩？點解你放咁多鹽落去同佢脫水反而唔苦啊？就係因為佢過落咁多鹽，佢脫水，佢連帶嗰啲苦味都會揸埋出嚟。OK， 得唔得？第二咧就係炒苦瓜咧，其實好簡單，大家見到我係就咁落鑊，就咁炒一炒，落啲糖，跟住然之後就加水㗎啦。OK， 咁啊好簡單嘅啫。跟住加鹹蛋，跟住滾咗之後加肉碎，跟住然之後作一個基本上嘅撇走嗰啲漬嘅處理，咁成個菜就完成㗎啦。咁可能咧我講嘅時候好似好複雜，但係大家留心啲睇下我成個步驟，其實好簡單，亦都係一個好健康嘅菜式嚟嘅，好冇？咁啊唔同大家講咁多啦，整完嘢就去食飯㗎啦，拜拜。